你都咁威嘅，梗係啦，花旗個翻嚟嘅。你冇事啊嘛？咩事啊，斌少啊？你打走我隻狗啊！阿財係我老豆出事花旗角100兩買翻嚟㗎。咁至少賠200兩啦。係200兩？唔得，你想想，響花旗角運條狗過嚟，並唔係咁簡單㗎喎。嗱，你起碼賠500兩。送就先高見。哎呀！你打走我福噃，佢咬我囉柚喎。你阿財咬人囉柚要賠你500兩，家陣我福咬你囉柚。我財係隻狗嚟㗎，打走隻狗要賠500，打走個人在底賠1000。我財係花旗角翻嚟嘅狗王。我福就喺法蘭西買翻嚟嘅人渣啦，全城又係得一隻，我養佢20年，要你賠1000兩都算公道啦，喂！哇！哦，法蘭西人渣啊！喂，你一福翻嚟點計先？預咗㗎啦，唔係點要你賠1000兩啊？下個以後都唔翻嚟啊，賠1萬兩都唔夠啦，殺我㗎佢都叻啊你！你屈我？